Hello，見到佢哋啦。我哋今日去邊度啊？今日嚟咗黃竹蝦。我哋同阿莎莎一齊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你嘅 channel。因為之前莎莎喺度影嗰啲相啊，嚟攞翻，跟住就去食啲嘢。嗱，姑，你講啊，係3樓。3樓。1、2、3，5位，5位，2隻狗。咦，我哋可以，咁我哋可以分開坐啊。炸得好好啊，啱啱好味。個矮骨好腍啊，炸到。天婦羅就係用個油咧咁隔住佢個天婦羅漿蒸熟入邊啲嘢咯。你睇咩嚟啊？矮骨。好，即係係。瓜啦。南瓜開心啲，南瓜係個甜味啊，最甜係個蝦啦。有少少失望啊，因為佢甜蝦嚟嘅，一筷子咁幼入邊咗粒漿多過肉咯。甜蝦咪冰絲？都唔係嘅，蝦就新鮮嘅，但係蝦嘅品種問題咯。都 OK 啊，都冇圖文不符嘅。佢一嚟到咧，嗰個海鮮個味超醒。咁佢就有赤蝦啦、手指咁大隻啦、帶子、魚啦，應該係鯛魚嚟、蠔啦、菇啊、菜嗰啲咁樣啦，係啊，都係咁樣。咁啊，首先梗係抌咗啲落去先啦。你加10蚊轉咗個烏冬，原本係跟拉麵。呢張台得4人台啦，跟住我哋5個人，咁所以就變咗佢哋坐後邊咯。蔬菜類都多嘅，菇仲有蘑菇、冬菇。冬菇係啊。蛋轉靚。咁啊。蔬菜類都好多，仲有個豆腐味咯。我過去攞啲魚先。好。睇下呢邊嘅戰場先。哇，咁 Q 大條魚嘅。唔該，你話食唔晒啦，你話。跟住個烏冬。我媽俾咗細半條魚，因為咧佢一條魚分開2邊噶嘛，佢嗰邊就有骨嗰邊，所以就會大啲咯。呢條係細啲。蘿蔔蓉懟埋去咯。蘿蔔蓉咧就除咗令到個汁清甜啲之外，咁可以令到個魚煎埋蘿蔔蓉咧，咁佢就會黐得多啲汁咯。跟住反轉佢好似，跟住就點翻啲檸檬啊，酸鹹咁樣咯。唔好啦，咁幾好味啊，都係一野江嘅味啊。鹹香咯，係咯。即係其實你當係日式鹹魚啊嘛。呢個餐都幾多嘢食，我覺得2個人 share 都好足夠。仲有呢個味嚟啊，呢兩個味嚟啊。我拎個豉油碟俾你哋。唔使2滴豉油，唔好加咁多嘢。呢個係刺身3件，同埋壽司2件。嗰個壽司睇落，你睇下，一隻手指咁粗。好似仲細嚿個壽司落迷你飯嗰啲壽司係啦，叫做意思有下咁咯。好似咁樣幾好喎，幾開心啊！就咁啊，壽司啲豉油意思點樣嚟？啊，咁樣嘅啫。俾少少鰻魚你試下咩味啊？呢個似月子咯。OK 啊，靚嘅鰻魚，佢唔係好白嘅汁燒，咪少少咯。嗰嚿飯真係好細嚿。係。佢個飯壽司醋唔係好出咯個味道，但係個魚係好味嘅。你呢啲菇就正常嘅菇啦，唔講啦，只係當前埋一 pair 嗰啲菇咯。湯有啲淡。啱㗎啦，佢如果煮埋呢啲咧，即係可能海鮮有啲鹹味啊，帶子有啲鹹味啊，呢啲粉絲就懟埋佢啦。蝦同魚陣間先話，食緊啲先啦。一個蠔好快喎。新鮮嘅蠔腥味，正。正常咯，嗰啲湯冇乜特別。正常嘢咯。你想食片定蠔啊？是但。好啦，大隻啊！淥完都冇乜點縮嘅隻蠔，嗰種蠔腥味。頭先個蜆咧放落去嗰陣，睇到佢個口咧即刻咁樣放大，佢如果係已經放大咁樣再放大咗咯。我就想講呢個餐，如果1個人食係真係有啲多，但係如果2個人食咧，如果你肚餓就未必夠嘅。如果2個人食嘅話，肚餓咪再加多烏冬咯。差唔多啦。影下隔離台嘅9罐壽司。特上壽司精選菠蘿深海潛我點埋個油甘魚真話係邊個？邊座冇三文魚、赤蝦同埋加埋蛋卷。Nice。哇，貴我一個，我家姐呢個中意食呢個啊，有啲頭餵我哋，我中意頭餵我咯，我啲 wasabi，跟住就應該近鏡。嘥咗1粒啊！最耐
角的，生活定律。一粒都唔好晒，係啊，粒粒皆辛苦，即係每一粒都夾都好辛苦。用錯晒。唔食，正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覺得幾好呢度自成一角咧，夠自閉。唔係好寬敞咯，坐得好舒服，係環境都乾淨，買個帶子。正常大士咯，冇乜味喎大士。有一次呢個就芝士急凍啦。頭先個鹹味啱啱好，不過你中意野味啲，加咗個海鮮個鹹味啱啱好。呢個菜而家好好味，有嚿魚咯，呢度分開咗一半，個魚點啊？唔腥嘅。佢呢啲魚俾你煮熟咧，即係唔會話好新鮮咯。好新鮮嗰啲就攞嚟做刺身啦。呢隻蝦好似唔係話好新鮮，就試下先。我個蝦冇樣㗎，但係因為我敏感啊，會食完呢啲活蝦，所以就會有呢個出嚟。呢個唔知咩甜品，即係面嗰隻咩嚟先？黃豆粉，真鳩嚟咯。非靜止畫面。我唔係好識食甜品，似係黃糖糕咯。好，交俾你試。唔知咩嚟，但係佢軟嘅佢。わらび餅は、わらび粉を原料とする柔らかく口どけの良い和菓子。我中意食呢個，佢係軟腍腍咯，正常發揮咯，唔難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世紀斯文，發晒啲啦佢。佢哋兩個係隻腳咧叉到痕一痕啊！超人咁樣 Superman。呢個都係呢個 Superwoman 呢個。呢間係百日入去望下先。我入電去有得沖涼。好大隻狗狗喎！係啊，佢要自己睇住佢啊。哦，咁唔得啦。32加32 15。澳洲嘢嚟嘅呢個係。我哋隻羊奶粉都係。我哋本來諗住試下俾火爆去游水嘅，但係佢原來咧，佢冇個人喺度睇住咯，咁淨係得佢自己一個落去，或者你要落去陪佢一齊游，咁就算啦。後邊呢個係上新堂中醫診所，我哋有個中醫睇開幾好嘅，身體唔係咁好嘅時候都揾佢調理下。不過呢排身體都還好，所以就比較少調理。有啲關係要需要啲距離。係啊，但係成日見都唔係一件好事。我睇邊一輪，真係好似得呢個商場，一係就去買海鮮。推落香港仔係嘛？係啊，以前喺香港仔食咗個嗰啲粒西多士超好味，佢4個邊咧都脆波。如果你大塊嘅話咧，咁你就點樣都會有兩邊啦，係唔係脆噶嘛？你切完咧點樣都會扁咗，佢成粒我叫原本咁厚，即係未咁厚啦，咬落去就係鬆化嘅。我哋有一定要影相嘅，剩翻張圖俾佢睇啦。不過好似冇做啦，因為佢之前嗰個街市佢裝修啊嘛，跟住嗰度又都退休啦，就順便唔做咯。Hello， 係出嚟，係。咦？點解得你喺度嘅？點解嘅？好激動喎！狗蒲啊，隻豬，好鬼嗲嘅。鬼嗲！你睇下呢隻狗，我老豆抱緊第二條女，真係啊，好唔開心啊！嗌到傻啊！鋪田家格，我會將佢打格仔，我將佢個樣 P 個劉德華上，一封國富食都可以，你話食。新靚嗰個然後。呢個最新嘅 ，OK 嘅，有啲咖啡味，有啲朱古力味，冇乜蛋白粉味嘅，冇嗰陣假味嘅，都似 mocha 凍嘅 mocha，甜咗少少嘅 mocha。咁啊，其實屋企自己沖都得啦，係咪？用啲屋企嘅蛋白粉再溝咖啡。我哋諗住俾阿火爆落去草地玩下，咁但係呢度冇，咁而家準備搭的士過去數碼港商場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去到數碼港啦。我都搭咗成70幾蚊的士，原來都唔係咁近。咁啊，而家就揾下個花園喺邊。我想問個空中花園個花園喺邊度啊？就喺呢邊。OK， 好，唔該你。
我哋呢度上去啊！哇，有夠難揾啊，要喺呢度出去啊！收收皮啊！呢度有一間 Yappy Puppy School， 好吧，你要返學啊你？要唔要返學啊，豬豬？帶你去返學校好唔好啊？頭先喺呢度，我哋呢度落嚟，然後佢個花園喺呢一邊。係啦，佢又搬咗，佢搬咗上邊呢度嚟噶，好大啊上邊。點啊？見到啲咩啊？我又過去睇下咯。咦，有個球場仔喺度。好多樹蔭啊！係，但係行唔行到嘅咧？呢度係行到嘅，即係帶你真係辛苦啊！大陣仗啊，包仔。呢度咯，係咪好正咧？寶寶，ready for battle？ 喺呢邊，陳生。自己跌咗個波，唔知，懵然不知。哎 ，good girl， 哇，好乖喎！但係你好似咬唔穩喎，攞 OK，OK 好。唔好意思，大少少。好攰。好啦，琴日未恢復啊！喂，唔好走。撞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哦，噔。都係精神好輸哦。Free Zero。慘輸。Defeater。似隨時得㗎啦。佢呢個不受控啊！呢個係啊，呢個唔係咁成功，所以唔可以作準啊！佢呢個1、2、3，都係跟老豆。呢個天色開始灰暗啦，好似有啲想落雨。我哋都差唔多要走啦，班師回朝啦。呢度好就好啊，不過好 Q 多蚊啊！我已經咬咗好多笪啦。係啊，今日着錯褲過嚟，着咗條短褲。唉，都係臨時即興啊，好多準備都冇。好彩有頂帽遮一遮。定。如果講話佢齋隻狗嚟跑，我覺得上次嗰度咧就開心啲咯。但係呢度就闊落啲咯，環境嚟講。不過其實對於狗仔嚟講係最緊要係安全啦，所以我覺得嗰邊係好啲嘅。佢哋都唔在意有冇蚊啊嗰啲嘢，係有個漏斗位咁樣俾佢跑下咯。如果講草嘅話，呢度係茂盛，而嗰邊係可能俾人踩得多啦，已經。應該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雖然呢度好辛苦啦，又專登落嚟，又曬啦，跟住因為其實數碼港咧，其實佢幾荒蕪嘅，跟住咧想食啲特別啲嘅 cafe 咧又冇啦。我頭先好似就發佢脾氣咯，因為專程落嚟啊，又要再坐多程的士啊，咁舟車勞頓啊。頭先咧見到寶寶喺草地嗰度跑得咁開心，就覺得唉算啦，一切都值嘅。即係有時見到佢哋咧跑得咁開心咧，所有唔開心啊、憤怒啊、所有通通唔好嘅情緒都冇晒咯。尤其是喺香港都唔係好多地方有草地可以俾佢哋跑，即係好似西九咁樣。你之前有新聞又話有啲草噴咗啲藥會對啲狗唔好。一唔係就驚有啲大狗，唔好話係真係會攻擊佢啦，有時同佢玩大隻咧就係驚佢整親。咁所以今日難得有機會，雖然係辛苦啲嘅，但係都專登過嚟呢度俾佢哋玩翻，可能3-4個字咁都好開心啊！你好咧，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。中意我哋嘅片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